今日我哋就使用呢個 Windows Vista 嘅系統嚟用呢個 computer 啦。嗱，睇下呢個點先。咦，撳唔到下一個嘅？我原來要撳咗同意先得㗎，衰！我唔係啊嘛，等咁耐。這是我們現在需要的所有資訊。裝裝期間，你的電腦將重啟數次啊！真係會重啟多一次。哎呀，有冇得叉先？個問題係我叉，我唔得叉嘅。有冇搞錯？真係啊，陰濕㗎，咁陰毒嘅呢間公司。等一等先，應該會重啟啦。有冇啊？有冇效果啊？咦，有一個曲出咗嚟嘅。咦？料啊！設計嗰個賬戶啦，依家開始就撳個狗仔，個名就未名為Doggy 好啦。然後之後密碼就1151。好，下一個我撳 X 嗰個先啦。我加啦。我唔明其他嗰兩個係咩意思。多謝你。咩意思啊你？正在檢查電腦的效能。哎呀，熄咗機。哇！呢個聲好經典啊！呢度光源城就更有興趣。我等佢撈一撈先啦。翻嚟啦！真係好麻煩㗎，我確定啦。等陣一陣間我阿媽會嚟查崗㗎啦，我諗睇下先。我想問，開咗道門，開咗道鐵閘，俾媽媽入嚟，你要搞咁耐嘅咩？嚟啦！好啦，嚟撳1151嚟咯。撳 Welcome。落煙把聲真係好經典啊！嚟啦，我睇下呢個設定 Windows Vista。X 咗佢啦。好，嚟睇下先。睇下呢個 Windows 先啦。哇，好靚啊把聲！呢個係媒體中心嚟嘅好似。睇下先，電影啊，睇下有啲咩音樂。咁撳音樂啦，電影撳唔到嘅話，呢個呢？我們被認許的未來。哇！點解冇把聲嘅？好似睇下先。我撳出咗添。會議中心，我唔得。睇下呢個，再開多次媒體中心啦。音樂、電影啊撳唔到啊，好。有冇電視啊撳唔到，都係音樂啦，撳。就有先歌曲就有 Windows 加白，睇下先。哇，好嘈！哇！算啦，我唔聽歌啦。X 咗佢先。睇下呢個設定。算啦，我覺得我要熄機啦。Logging out。